大家好，今日咧會帶大家做咧橡筋帶嘅動作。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兩個動作啦。第一個動作咧就係肩上舉 shoulder press，咁咧就練到我哋嘅膊頭啦，同埋手臂嘅上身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起始位置嘅時候咧，橡筋帶大約我哋鼻前面啦，膊頭咧45度，你要指向地，手腕咧要鎖實嘅，腰背挺直啦，慢慢將佢推上去，用力推上去，記得手踭要微曲，鎖實手腕。然後放鬆，慢慢落翻去鼻前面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嘅建議咧會大家咧做10以下嘅為之一組啦。咁咧休息1分鐘，然後咧再做多2次，總共咧就會做3組嘅。第二個動作咧會帶大家做呢個坐姿划船 seated row。咁咧練習到我哋嘅位置咧係一啲背脊啦同埋手臂嘅。先見到我哋條片段咧，我哋會踩住橡筋帶啦，手揸住兩邊橡筋帶嘅。坐直個人啦，手踭咧微曲嘅，鎖實手腕。咁咧，然後我哋慢慢咧將手踭向後批，打開呢個膊頭，夾實背脊嘅。咁手踭去到咧伸我哋兩邊咧，伸嘅側邊咧就可以噶啦。好，慢慢將橡筋帶上翻去，去翻微曲嘅位置嘅，手腕鎖實啦，係啦。嘅時候呼氣，夾實背脊，係啦。咁咧就會夾實，同時咧向後批咧，應該感覺到你個背脊係會收實咗嘅。咁呢個動作一樣啦，我哋會建議大家咧做8至12下啦，為之一組。咁咧可以休息1分鐘，然後咧再做多2組嘅。咁總共係第3組啊。